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集咧將會為大家咧帶嚟咧兩個咧日本方面嘅實話怪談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事故物件，而另一個咧就係關於一班年青人咧去靈探時候咧嘅經歷嘅。咁而當中咧喺事故物件裏邊嘅某一啲情節咧，就同我哋嘅聽眾阿 Yami 咧嘅經歷咧係非常之相似嘅。咁所以我就問準咗佢嘅同意之後啦，就將佢嘅親身經歷咧，亦都加埋一齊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當大家睇完呢一集覺得中意的話咧，咁就麻煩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咁就訂閱係免費嘅。咁啊，最好撳埋側邊嘅鐘仔。咁啊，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亦都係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或者咧透過以下嘅方法亦都可以嘅。咁好啦，而家先喺度咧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朋友。咁佢哋分別就係 Jimmy Caslim 啦、Martin 啦、Yami、King Tan、Priscilla Wong、Hoyan Lee、CKC 機請、Francis John 同埋 Asian Sid 嘅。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咁當然啦，我亦都好多謝咧大家咧曾經睇完我哋嘅片之後點個讚啦、留個言啦，或者俾分享咗朋友嘅人。咁好啦，咁故事都幾多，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咁喺開始嘅時候咧，我就先講一個短啲嘅故事先。咁其實呢個故事咧係之前一位聽眾咧阿 Yami 咧喺個留言區嗰度分享嘅。咁但係咧，我見到佢嗰個分享之後咧，就覺得佢呢個故事咧其實都非常之精彩啊！咁所以收尾咧，我就收尾我就問咗佢啦。咁啊，經過得佢同意之後咧，咁我就決定咧就將佢咧喺節目裏邊咧就當係一個故事咁樣咧講咗出嚟。咁故事就唔長嘅，咁但係個內容咧其實都幾驚嚇嘅。嗱，咁啊故事咧其實咧就發生喺 Yami 咧讀大學嗰個年代嘅。咁由於佢當時嚟講就係寄宿喺學校度住噶啦，即係住學校宿舍噶啦。咁試過有一次咧，就因為放一個小嘅假期嘅，大概係1個星期到。咁啊學校咧有好多學生咧都翻去你自己鄉下嗰度啦。咁但係咧由於阿 Yami 咧就住得較遠啊，咁佢就得1個星期嘅假期。咁因為咧佢來回嘅交通咧已經都較為遠嘅關係咧，其實就嘥咗好多時間嘅。咁變咗咧佢就索性咧就唔再翻鄉下。咁於是乎咧就喺學校裏面度過啦。咁其實咧佢嗰個室友咧，咁我哋就化名俾佢啦，就叫做敏華啦。咁就其實敏華提議過嘅，因為佢就住得較為近學校，即係佢屋企啊。咁就話叫阿 Yami 咧，就不如話跟佢翻去佢個鄉下嗰度玩下啦。咁但係咧，因為 Yami 咧都唔想再舟車勞頓啦，咁結果所以咧都婉拒咗。咁結果最後咧，佢就一個人咧就留翻喺學校個宿舍度。咁啊，佢啊一心諗住喺吉隆坡度玩幾日啊，咁啊即係 hea 下唞下啦。咁啊好過咁辛苦就趕翻去鄉下嗰度。咁而故事咧亦都發生喺咧當啲學生咧個個都翻晒鄉下，而得翻 Yami 一個人咧喺學校嘅時候咧嗰陣時發生嘅。嗱，咁其實事件咧就發生喺呢個假期嘅第一日啊。咁啊嗰陣時阿 Yami 一個人就喺吉隆坡裏邊就即係個市區度玩啦。咁由於咧就唔好彩，阿 Yami 本身咧就係有少少路痴嘅，即係唔係咁認得啲路咁樣。咁啊結果咧就經常咧就喺個市區裏邊咧都蕩失路啦，即係揾唔到想去嗰啲景點啊之類啦。咁啊走咗好多冤枉路。咁啊結果嗰日咧就搞到自己咧就已經成個人咧就好攰噶啦。咁所以咧佢喺出邊咧食完晚飯之後咧就翻到宿舍咧就即刻沖涼瞓覺啦。咁啊當佢瞓到半夜嘅時候咧，咁佢突然之間咧就因為咧即係人有三急啊，咁啊醒咗。咁由於佢住嘅宿舍啊，咁當然就冇獨立廁所啦，咁就要去學校公家嗰個廁所啦。咁而佢學校本身咧就好聽啲就叫做有啲歷史啊。咁但係其實如果唔好聽咧，就係個情況咧就有啲殘舊嘅。咁變咗咧就喺當佢哋個宿舍咧由女生宿舍去嗰個廁所裏邊嗰個走廊咧，其實咧都一來就殘舊啦，二來咧就得幾眼燈泡咧喺度照住嘅啫。咁啊光線就好昏暗嘅，所以整體個感覺咧其實都幾陰森恐怖。咁啊其實一般嚟講咧，因為平時咧自己都唔夠膽咧一個人咧半夜咁樣去廁所嘅。咁啊通常咧都會叫醒佢嗰個同學阿敏華，即係室友嚟啊嘛。咁啊陪佢一齊去廁所啦。咁啊因為佢同阿敏華感情都幾好嘅，咁啊敏華亦都好肯幫人。咁所以咧就每一次咧敏華咧都會陪佢去廁所嘅。
咁啊，今次又係啦，瞓到半夜，瞓到朦朦朧朧，Amy 又要起身去廁所啦。咁於是乎咧，佢又揾阿敏華一齊咧陪佢去啦。咁啊，敏華就如常咁樣都答應幫佢陪佢一齊去啦。咁佢哋兩個咧一度行嗰條走廊嘅時候咧，其實咧阿 Amy 個心咧都雖然係兩個人一齊行啊，但係咧見到嗰個情景咧，個心咧都係覺得咧有一陣陣咁嘅寒意咧，覺得都非常之恐怖。咁啊，幾經辛苦啦，當佢哋就去到個廁所嗰陣時咧，咁啊 Amy 就嗱嗱聲就衝入去廁格裏邊就即係解決啦。咁而阿敏華咧就喺出邊等佢嘅。咁啊 Amy 咧就一度去廁所啦，咁啊正常咁去。當佢去完之後咧，即係佢仲坐咗喺度嘅。咁但佢突然之間咧就覺得咧有啲嘢唔妥。佢嗰陣時咧突然之間個成個人咧都雞皮都起埋，因為咧佢諗咗一諗。佢話：咦，唔係喎，敏華翻咗鄉下嘅喎，點解佢會喺度陪我去廁所嘅？咁啊，Amy即刻諗到呢度咧，就更加個人係驚啦。咁究竟咧陪佢去廁所嗰個敏華咧係咩人嚟㗎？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出邊咧等佢嗰個敏華咧就喺度問阿 Amy 啦。佢話：喂，你得未啊？快啲啦，你去咗好耐啦。咁啊咩 Amy 咧一時間咧都唔夠膽答佢啊。咁於是乎咧，出邊咧嗰個敏華咧又隔咗一陣間之後咧，又再問阿 Amy 啦。佢就話啦：佢話喂，得未啊？等咗你好耐啦，快啲啦！咁但係咧，結果 Amy 咧依然係唔識得點答佢，因為成日通常如果個人遇到咁嘅情況的話咧，其實個人咧應該都即刻咧即係輕咗機嘅，一時都唔識點應對。咁而因為就隔咗一輪咧，阿 Amy 都冇答阿敏華咧，咁嗰時就敏華就已經知道有啲奇怪啦。咁於是乎咧，佢就把聲咧突然之間都變咗第二把聲，咁但係都係女仔聲嚟嘅。咁啊，隔住個廁所門咧，就同阿 Amy 講，佢話你已經知道咗啦。咁 Amy 一聽到咁樣講咧，就更加唔夠膽出去啦。即係好明顯，今次真係撞到嘢啦。咁就好彩喎。咁啊，敏華咧又淨係咧喺出邊咧咁樣講咗一句咁嘅説話啫喎，又冇再咩進一步嘅行動。咁但係咧，始終 Amy 見到咁樣，佢都唔夠膽再行翻出去噶嘛。咁結果嗰一晚咧 Amy 咧就喺嗰個廁格裏邊咧就坐足一晚。坐到個天咧乾咗啦，真係乾齊晒之後咧，佢先至夠膽咧走出嗰個廁格。咁而當佢走出廁格嘅時候咧，當然就即係唔見咗個所謂嘅敏華啦。咁啊，而自此之後咧，呢件事咧，阿 Amy 咧就講咗俾其他嘅人聽，而佢呢個經歷咧，亦都喺學校咧就流傳咗好多年啦。好啦，咁首先咧就講一講咧關於今次咧呢個題目先。咁大家都會見到啦，佢叫做事故物件。嗱，你其實就咁照字面睇咧，咁其實都唔知係講啲乜嘢嘅。咁但係其實咧，佢就係一個咧日文嘅漢字嚟。咁其實佢嘅解釋咧，如果廣義嚟講咧，就可以好廣泛。但係如果狹義啲嚟睇咧，其實就係我哋一般咧，我哋所講嘅凶宅咁嘅意思。而對於日本人嚟講咧，佢哋凶宅嘅意思咧，其實都同我哋一般嘅認知大致相同啦。但係喺細節上邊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譬如話，如果有人喺間屋度，佢係自然咁過身啦，或者係因為意外而過身咧，佢都唔會當嗰間屋咧係凶宅嚟嘅。咁咧點樣先至叫凶宅咧？就係咧要發生咗啲有人自己喺嗰度輕生啦，有呢個謀殺案啦，或者咧係有人喺嗰度咧獨居而過身嘅咧，先至係咧叫凶宅。即係獨居而過身，即係佢哋就叫做日文就叫做孤獨死啊。咁樣咧，佢都計落去凶宅裏邊一部分嘅喎。咁呢一個咧就係大致上咧事故物件嘅解釋啦。咁另外啦，咁又因為有呢啲凶宅嘅問題啦，咁啊以當時嘅日本法例嚟講咧，就衍生咗呢一個職業，就叫做咧凶宅職業住客。咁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有啲人咧就專去啲凶宅裏邊住嘅。咁啊，點解會有個咁嘅奇怪嘅職業咧？就係因為咧，以當時嘅日本法例啊。咁呢個其實我都查唔翻係幾時啦。咁其實都係好多年之前㗎啦，即係可能係即係00年代到即係10幾年代嗰陣時咁上下啦。咁因為咧，佢嗰時嘅法律咧就咁樣規定嘅，佢話就係如果你間屋咧曾經係即係發生過之前講嗰啲事故物件嗰啲咁嘅事件咧，咁你一定咧要話俾你嘅租客或者買樓嘅人聽，就唔可以隱瞞嘅。但係咧，佢有個情況咧就係例外嘅喎。嗱，咁例如如果件即係兇案啱啱發生完啦，咁你嗰間屋啊自然係兇宅啦，咁你就要講俾個客聽啦。但係咧，如果間屋後尾咧有人入過去買咗或者住過，而住完之後咧又亦都冇咩事發生，之後再轉手賣翻出嚟或者租的話咧，
咁佢就可以除去咗咧，即係兇宅呢個污名啊！即係地產公司咧就冇必要咧，就一定要話俾個客聽。咁所以咧，結果咧就衍生出咗呢啲專業嘅兇宅住戶啦。咁就即係好多時啲業主啊，或者地產公司咧，就會揾啲人咧，就去兇宅嗰度住一個短嘅時間啦，即係可能1個月到啦。咁當佢住完1個月之後咧，亦都冇咩事發生之後咧，咁變咗咧，佢就即係隔咗一格啊。咁就佢間屋咧就變咗咧，就唔再係佢所謂嘅事故物件。咁啊冇必要咧，就一定話俾跟住落嚟嘅客人聽嘅。咁因為收尾就因為好多人走呢個法律罅啦。咁收尾其實個日本政府咧亦都收咗嚟嘅。咁啊，即係冇咗呢個漏洞噶啦。咁其實就姑勿論你係中間有冇人住過咧，你曾經發生過事的話咧，都一定要話翻俾個客聽，嗰度係一個兇宅嚟嘅。咁而呢個故事咧就係發生喺咧，即係未修例之前，即係仲係可以咧走法律罅隱瞞呢個兇宅嘅時候發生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聽一聽咧有關呢個咁嘅故事啦。好啦，咁故事咧就發生喺日本東京某個地方啦。咁主角咧就叫 Alvin，咁其實咧都係個20零歲嘅後生仔嚟嘅啫。咁啊，其實咧佢就都失業咗一段時間噶啦。咁啊，日日都喺屋企裏邊啦。咁基本上因為佢就同父母同住嘅，咁佢係得佢一個仔嘅啫。咁啊，其實咧 Alvin 咧就都即係好努力去揾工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就成日揾嚟揾去咧，一係就佢自己唔啱啦，一係咧就人哋唔中意佢。咁啊，遲遲都未揾到。咁啊，收尾有一日咧，佢上網咧就見到有間地產公司咧請人喎。咁但係咧，地產公司通常即係如果你做地產嗰啲代理咧，你要有牌先做到噶嘛，你普通人做唔到噶嘛。咁但係咧，嗰間地產公司又唔係請代理喎，佢就係請文員。但係咧，人工咧就相當唔錯嘅喎，基本上咧就係普通你當文員白領文員嘅3倍價錢到啦。咁而且咧亦都唔需要話有呢個地產經紀牌嘅。咁於是乎啊 Alvin 就覺得都即係好似幾好咁喎。咁於是乎就即係寄咗求職信去啦。咁好快咧，佢地產公司嗰邊咧啲人咧就打電話咧揾下 Alvin，就叫佢去地產公司度見面。咁 Alvin 去到地產公司之後咧，就即係好似一般啲見工咁嘅程序啦，即係填下表啊咁樣。咁好快咧，佢咧就見咧嗰間地產公司咧個分行經理。咁個經理就同佢講啦，佢就話其實呢份工咧就好容易做嘅啫。咁啊，主要咧都係去一啲咧客人嘅屋裏邊咧就短住一段時間。咁即係大概住1個月到啦。咁啊，你日日去到嗰度，夜晚去嗰度住咧，就當翻工咧，咁就得噶啦。咁啊，完咗1個月嘅時間咧，咁你就可以照收翻人工。咁你自己喺間屋裏邊做啲咩咧，就冇人理你嘅。咁啊，當然唔好太過分啦。咁就話 Alvin 一聽佢話吓，即係有啲咁筍嘅嘢，即係淨係住喺一間屋裏邊就可以當翻工。咁之後咧就同個經理講啦，佢話係間屋係咪有啲咩問題㗎咁樣？咁個經理亦都唔隱瞞喎，照樣同佢講啦。咁佢就話係啊，頭先都唔記得問你，其實你係怕唔怕鬼啊？咁之後咧 Alvin 咧就講啦，佢話我就怕窮多啲，鬼就冇咁怕。咁之後咧個經理咧就話啦，佢話咁就啱啦。咁啊其實咧就我話即係問你怕唔怕鬼咧，就嚇下你嘅啫。因為咧其實咧就唔係真係咧試過有人真係去見到鬼嘅嗰個地方。咁只不過咧即係大家咧心理上咧即係有啲認住咁樣，就好多人咧都唔願意做。咁之後咧佢就即係解釋翻俾阿 Alvin 聽啦，即係同我之前頭先介紹事故物件嗰樣嘢啦。就即係揾阿 Alvin 咧，其實主要咧就係佢短住1個月。咁只要佢租約完咗1個月，即係都叫做冇事冇幹的話咧，咁樣咧之後咧，佢哋就可以將嗰個物業咧當唔係兇宅咧，咁樣將佢賣或者租出去噶啦。咁就阿經理就同佢講啦，咁其實你都冇乜嘢做噶啦。咁你就總之咧，你就平時朝頭早時間你當自己時間啦。你中意你揾個第二份工做都可以噶。咁但係咧，每日放工之後咧，你就要翻去間屋度住到第二朝咧，咁上下時間咧，咁你先可以離開嘅。即係咁啊，即係叫做一個職業住客啦。因為咧，其實都會有啲隔離鄰舍啊，同埋啲看更咧會見到你嘅。咁啊，由於你要證明你真係喺嗰度住咧，即係見到佢哋就不妨同佢哋打下招呼，就講多2句，即係證明有你呢個人喺度啦。咁啊，去到呢度咧，其實咧，阿 Alvin 覺得咧要住兇宅咧，其實個心咧就即係你話完全唔驚就呃人嘅。咁個心裏邊咧就始終有啲唔舒服嘅。咁但係咧就揾錢大過一切啦。一來佢已經失業咗咁耐，
二來咁亦都有叫做份工，亦都唔係太難做啊。咁後尾佢就同嗰個經理講，佢話應該大致上都冇問題。佢不過咧，我應承你之前咧，你可唔可以帶我去睇一睇間屋先啊？如果我頂得順咧，我先至答應你做啊。如果我真係去到咧覺得頂唔順咧，咁啊我就即係未必做得嚟嘅。咁啊經理話佢話冇問題啊，你而家得唔得閒啊？你而家得閒我就而家車你去。咁啊 Alvin 佢預咗見工噶嘛，咁啊梗係得閒啦。咁於是乎咧跟埋嗰個經理咧就去嗰間即係所謂事故物件嘅空宅嗰度啦。咁啊 Alvin 啊坐咗個經理嗰個車上邊啦。咁啊其實 Alvin 最初諗咧就可能咧即係佢住嗰個地方咧應該都即係唔係咁靚，可能都係殘殘舊舊嘅一啲獨立屋啊，即係望上去都似鬼屋嗰類型嗰啲屋啦。咁其實佢就個心裏邊係咁樣幻想嘅。咁但係咧點知個經理咧車下咧就車咗去咗豪宅區。咁之後咧就將個車咧就泊咗喺個豪宅個停車場裏邊，就帶咗咧 Alvin 上去。咁嗰度咧基本上就係當地咧其中一個豪宅嘅區域嚟嘅。咁其實你基本上普通人咧應該都住唔起嘅。咁啊 Alvin 一見到咧就問下經理啦，佢話唔係住依度係嘛？個經理話係啊，就係依度啊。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咧 Alvin 咧已經有少少咧即係喜出望外咁樣噶啦。咁啊，收尾啊經理就帶佢上樓睇啦。咁啊，當個經理開門入去即係介紹間屋俾阿 Alvin 嘅時候咧，Alvin 啊覺得咧成間屋咧就完全咧就即係非常之靚，好似睇緊嗰啲樓盤雜誌咁樣，就裝修又好新啦，咁樣樣都好似好齊全咁樣，同埋啲陽光曬入嚟咧又夠，感覺上邊咧就好舒服，同佢心裏邊諗個空仔咧就完全係兩回事嚟嘅。之後個經理就同阿 Alvin 講啦，佢話嗱，你自己度行一圈睇下有冇問題啦，如果冇問題咧就咁決定啦，好冇？咁就阿 Alvin 就兜咗圈啦。咁啊，其實都係就咁睇下嘅啫。其實根本上其實成間屋咧都相當之吸引佢嘅。咁收尾咧，於是乎佢就即刻同個經理講啦，佢話咁啊，如果住呢度就冇問題嘅，我就冇問題啦。咁係咪就可以當係上工啊？咁個經理就話佢話係啊，嗱咁樣啦。而家我哋翻公司，咁啊，但係咧就唔係簽員工合約，就當你係個租客。咁但係租你就唔使俾噶啦，大概就盡快啦，最好係聽日啦。咁啊搬入間屋裏邊住，咁你就唔使買家私噶啦。你都見到裏邊即係陳設樣樣都齊噶啦。咁你係自己帶自己啲物品入去咧，咁就 OK 噶啦。咁啊個 Alvin 咧好快咧咁就簽咗佢哋份合約啦。即係其實就唔係合約，其實係份租約嚟嘅。因為咧，始終咧佢唔可以咧真係白紙黑字咧當阿 Alvin 係出糧俾佢嘅一個職員嚟噶嘛。咁呢個咧其實會係咧喺冇任何記錄之下咧，就即係俾錢出糧俾阿 Alvin 咁樣嘅啫。咁啊，收尾 Alvin 就即係簽完之後就好開心翻到屋企啦，就同佢父母講話佢揾到工啦。但係咧嚟緊一個月咧就要喺出邊瞓。咁啊，淨係一個月嘅啫，咁跟住就翻嚟㗎啦。咁啊 Alvin 咧就冇同佢父母即係講清楚啦，即係原來佢去住空宅呢份工啦。咁佢就講話，只不過咧即係佢翻嗰份工咧就需要喺公司度咧瞓埋咁樣嘅啫。咁啊，佢父母聽到都覺得冇乜所謂啦。即係如果你要喺公司度就忙，要喺嗰度瞓嘅，咁而且都係一個月啫。咁結果咧就即係大家一家人都好開心啦，即係慶祝啊 Alvin 就揾到工做啦。咁啊，跟住第二日咧 Alvin 咧就帶齊晒啲自己啲隨身行李咧，就跟住個經理咧就帶佢去咧就去嗰間屋嗰度。咁個經理咧亦都將阿 Alvin 咧介紹咗俾嗰啲護衛啊嗰啲聽啦，就話呢個就係佢哋嘅即係公司簽翻嚟嘅租客嚟嘅，喺度會住一段時間噶啦。咁啊，即係俾佢哋認識下，咁同埋俾嗰啲嘟門啊、啲 lift 啊嗰啲卡俾佢啦。咁之後咧，跟住就帶咗阿 Alvin 上樓。當佢哋兩個入到去間屋度之後咧，個經理就話。佢話嗱，咁你自便啦，咁你自己執下啲嘢，咁我就唔騷擾你啦。咁你跟住咧落嚟呢一個月咧，你只要咧夜晚喺度瞓咧，咁就 OK 噶啦。咁啊 Alvin 就話好啊，冇問題啊咁樣。咁本來咧個經理咧就轉身咧就想走嘅，但係咧臨轉身之前咧就好似醒起啲嘢咁啊，突然之間咧就轉翻身同阿 Alvin 講喎。咁佢同 Alvin 講，佢話啊頭先之前都唔記得同你講。嗱，你喺度住咧，就其實就做乜都得，咁但係咧就有一個規矩咧，你一定要遵守嘅，就係夜晚咧，無論邊個人揾你都好啦，你都唔好開門俾佢，唔好俾佢入嚟。咁啊 Alvin 聽到啊覺得好奇啦，即係點解問個經理點解會咁樣啦？但係個經理就話，佢話你即係唔好問咁多啦，總之就即係我亦都唔會解釋噶啦，你即係淨係做呢一樣嘢，你做唔做到啊？做到就 OK 噶啦。咁啊 Alvin 話冇問題，呢樣嘢唔開門俾人啫嘛，咁啊點都得嘅。於是乎咧，咁個經理咧就覺得咧，
都幾滿意啦。咁於是就離開咗間屋。咁而跟住 Alvin 咧就好高興啦，好似自己突然之間咧就變咗有錢人咁啦，開始將自己屋企啲行李咧就擺喺間屋度。咁於是者 Alvin 咧好快咧就過去佢個新嘅生活啦。咁其實基本上咧佢都幾宅下嘅。其實朝頭早咧佢都唔係成日都離開間屋嘅。咁其實大部分時間咧佢都喺屋企咧就睇下電視啊、睇下戲啊、就打下機咁樣。咁反而出街咧都係好少嘅，都係去食下嘢咁樣嘅啫。因為其實間屋咧咁靚咧，佢覺得留喺間屋裏邊咧仲舒服過你出街四圍行。其實最初 Alvin 個心咧都始終咧就有啲顧忌嘅，咁因為始終都係空宅啊嘛。咁啊，但係咧時間一耐咗咧，即係過咗2-3日，佢都發覺根本上都冇乜特別嘢之後咧，咁佢咧就開始咧慢慢咧就放鬆咗個人上嚟啦。咁慢慢咧就直情將嗰度咧原來係一間空宅呢件事咧都忘記咗啦。咁啊，就當佢咧住到咧第5晚嗰個時候咧，嗰陣時就差唔多係就夜晚10點鐘到。咁佢啊無聊喺度打緊機嘅，而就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個門鐘咧就響咗喎。咁照計咁夜應該冇人揾佢嘅喎。咁啊，於是乎佢有啲奇怪啦。咁啊，出去門口度睇下啦。咁咧，佢就喺防盜眼度裝一裝咧，就發覺咧，原來咧就係佢媽媽嚟喎。咁之後咧喺外邊咧，嗰個媽媽咧好似見到阿 Alvin 即係裝防盜眼一樣喎。隔住棟門就同 Alvin 講啦，佢話：阿仔啊，快啲開門啦！我知你做嘢辛苦，所以我特登帶咗啲宵夜嚟揾你嘅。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 Alvin 本來咧見到係佢媽咪咧已經想開門嘅啦，但係咧佢突然之間咧就有份好似唔多妥咁嘅感覺咧，就隻手咧就喺半空咧就停低咗，就冇走去開門。咁因為咧佢就雖然話佢俾佢媽咪聽佢哋做呢份工，即係要夜晚喺外邊瞓啦，但係其實佢媽咪唔知道佢喺邊度住噶嘛。咁冇理由識得嚟揾佢嘅喎。咁於是乎咧佢就停咗一停先，之後就同佢阿媽講，咁佢就話啦，佢話：媽咪啊，你點知道我住呢度嘅？我冇講過俾你聽嘅喎。咁之後佢媽咪咧就喺門外邊咧同佢講啦，佢話：係啊，你冇講到，不過我問咗你啲同事啊嘛，你啲同事話你住喺呢度噶。咁雖然咧嗰個媽咪就講得都有文有路啊，但係 Alvin 喺呢個時候咧就覺得咧好似有少少唔妥。咁佢就因為咧佢就覺得咧出邊嗰個人咧個樣咧雖然同佢媽咪一模一樣，但係咧佢當中講嘢啊同埋交流嗰啲神態咧就好似有啲唔同。而且咧最特別嘅就係咧，因為咧其實咧阿 Alvin 佢係住喺東京啊。咁其實咧佢媽咪佢即係佢爸爸都係東京人。咁但係咧佢媽咪咧其實咧就係原本咧就係關西人嚟嘅。咁所以咧佢講嘢咧其實係有少少關西腔嘅。但係而家門外邊嗰個即係佢嘅媽咪啦，所謂，但係咧講嘢咧就完全咧就冇咗嗰啲關西腔。咁呢個時候咧 Alvin 咧就覺得奇怪。咁於是乎咧佢就同出邊嘅媽咪講啦，佢話：你等等啦，我要攞啲嘢。咁啊 Alvin 就趁呢個時間咧就即刻去翻去個廳嗰度咧就攞呢個手提電話啦。之後就開始咧就打電話咧俾佢媽咪。咁佢一度拎住個電話咧，一度咧就行翻到去門口嗰度嚟啦。咁我一度行咧，佢媽咪個電話咧都一度響嘅，但係咧就冇人接。咁我去到個門口嘅時候咧，就睇翻出邊個女人啦。咁咧出邊個媽咪咧就冇嗰個電話響嘅聲喎，即係佢個電話係打通咗嘅，但係咧出邊咧嗰個即係所謂佢嘅媽咪咧個身上邊咧就冇佢電話嘅響聲。咁呢個時候咧 Alvin 就諗啦，咁即係會唔會係校咗震機咧？咁但係正當係咁樣諗嘅時候咧，咁啊突然之間咧電話另一邊咧就接咗個電話啦，就係咧佢媽咪咧懵懵鬆鬆咁樣咧就同佢講嘢。佢話：阿仔啊，你咁夜做乜打電話俾我啊？你唔係話你夜晚要翻工做嘢嘅咩？Alvin咧聽完佢媽咪把聲之後咧，咁佢隻眼咧就望向防盜眼外邊佢嘅媽咪喎，咁就見到出邊嗰個媽咪個樣咧就好似等得咧好唔耐煩咁樣。咁但係咧佢同佢媽咪講緊電話噶嘛，佢話媽咪啊，咁你而家做緊乜嘢啊？之後佢媽咪就話：呢個時間做緊乜嘢啊？咪同你爸爸一齊瞓緊覺咯。咁之後咧 Alvin 呢個時候咧就開始有啲驚，即係門口嗰個究竟係咩人嚟咧？但係佢都唔理住，咁啊先同佢媽咪講就話：我冇嘢，我啱啱掛住你，所以打個電話俾你啫。原來你瞓咗覺，咁唔嘈你啦，咁你繼續瞓啦。咁喺呢一剎那咧，其實 Alvin 咧就知道咧喺佢門外邊嗰個咧就並唔係佢嘅媽咪嚟噶啦。其實佢出邊個媽咪咧一度咧都講説話咧就催佢快啲開門嘅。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阿 Alvin 咧已經隻手咧已經係咧就慢慢咁樣咧就將道門咧不但止冇開門啊，咁啊加上咧佢仲將個門咧鎖起咗上嚟。咁之後 Alvin 咧就開始講啦，佢話：你究竟係邊個啊？你唔係我媽咪，你唔使喺度扮啦。你到底係咩人啊？
咁之後咧，佢媽咪咧最初個樣咧都好似好錯愕咁，佢話：你講乜嘢啊？我都唔明你講啲乜嘢。之後阿 Alfred 就講啦，佢話：嗱，我唔知你係咩嚟，但係你一定唔係我媽咪。究竟你想點啊？咁之後咧，出邊嗰個女人咧就由最初咧即係笑笑口咁樣對住個仔咁樣咧，就開始個樣咧就變咗咧，突然之間咧就木口木面咁。之後咧仲好似有啲嬲咁樣。之後咧佢就定眼咧就透過嗰個即係防盜眼咧就同 Alfred 兩個人對望啦。之後突然之間咧，嗰個出邊個媽咪咧，佢仲將個頭咧就控咗埋去個防盜眼前面。之後咧就隔住道門咧同佢講咗一句，佢話：咁快就俾你識穿咗添。不過唔緊要，我哋下次再玩過。講完之後咧，嗰個女人咧就走咗開去。咁 Alfred 呢個時候咧就見即係透過防盜眼再見唔到嗰個女人之後咧，先至慢慢咧即係唞住大氣咁樣埋翻去廳嗰度咧，坐喺張梳化度。咁佢呢個時候咧即係開始識得驚。就更加咧就醒翻起咧，佢嗰個地產嗰個經理咧同佢講過咧，夜晚咧千祈就唔好開門俾任何人呢樣嘢。咁佢喺呢一剎那咧，終於咧都明白咧，佢嗰個經理咧點解會咁樣同佢講啦。咁樣呢個時候咧 Alfred 咧就只係咧坐喺梳化度咧，眼光光咁望住一個電視嗰個遊戲機嗰個畫面啦。咁其實 Alfred 都有啲驚嘅，佢都想走啊，但係咧因為咧頭先嗰個怪人咧就喺出邊出現噶嘛。咁佢而家夜媽媽咁走出去咧，咁即係等於又係開咗道門，所以佢又驚嗰個人唔知會唔會又再出現翻。咁所以咧，佢就決定咧就唔好走住。咁結果咧就懷住個戰戰兢兢嘅心情咧，就喺度度過咗一晚，諗住咧聽日朝頭早咧先至咧離開間屋。咁啊，而到咗第二日咧，就 Alfred 就翻地產公司度咧，就同個經理話辭工唔做啦。經理咧之後佢淨喺度講，佢話5晚，佢話你都算頂得耐噶啦。咁好啦，我哋而家一齊上去啦。我帶你攞埋啲嘢之後，你就走啦。我之後再翻嚟出埋呢幾日啲糧俾你啦。咁啊，結果咧就Alfred 就跟住個經理兩個咧就一齊翻嗰個單位，咁就執埋啲嘢咧，咁就離開啦。咁啊，其實離開咗嗰間大廈之後啊，Alfred 都問過經理嘅。咁佢話即係呢度係凶宅嚟嘅，究竟之前咧發生過咩事？點解會咁猛嘅？咁之後咧，個經理就同佢講啦，佢話唉，呢啲嘢你唔知好過知咗之後咧，我怕你第日辭咗工之後咧，都一樣晚晚發惡夢瞓唔着。咁之後Alfred 見佢咁樣講之後咧，就亦都冇再多問啦。咁啊，結果究竟間凶宅究竟之前發生過咩事咧，亦都不得而知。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嘅咧就係講咧關於咧4個咧日本青年咧佢哋嘅故事嘅。咁其實佢4個咧就係中學同學嚟嘅，咁由於感情都唔錯啦，加埋又有共同嗜好，所以到畢咗業之後出嚟做嘢之後咧，都成日咧都會約埋一齊嘅。咁其實咧佢哋嘅共同嗜好係乜嘢咧？就分別有2樣嘅。第一咧就係佢哋中意咧就有攝影啊。咁佢哋攝影嘅題目咧舊陣時就較為冷門，但係而家咧都非常之時興嘅，就係呢個廢墟攝影啊，即係專去埋一啲即係可能市區又好，郊外又好啦，一啲荒廢咗嘅地方咧，就去即係影下相咁樣啦。咁就好似咧係一個生活嘅印記咁樣啦，就記低咗佢落嚟啦。咁其實咧，佢哋因為啲攝影嘅技術都唔錯啊，咁變咗咧，佢哋喺個即係佢哋嗰個界別裏邊咧，都叫做薄有名氣，咁都有咧一定嘅追捧者嘅。咁而另外一樣佢哋嘅共同嗜好咧，就係咧佢哋中意靈探啊。咁所以咧，經常咧呢2樣嘢咧，即係廢墟攝影同埋靈探咧，就會混合埋一齊嚟咁去做。即係可能佢哋去到日頭嘅時候會有光源嘅，咁樣就可以影相嘅。咁佢哋就會即係做廢墟攝影啦。咁啊，到入咗夜之後咧，咁就會順道咧就喺嗰個地方咧就進行埋靈探咁樣。咁但係咧，佢哋靈探嘅經歷咧就冇佢哋個廢墟攝影嗰個表現咁好啦。咁就即係都唔知叫做好彩啊，定係唔好彩。佢哋經過咁多次靈探之後咧，其實咧就一次收穫都冇嘅。咁啊，呢方面可以講話咧就係交白卷嘅。咁佢哋收尾喺一個週末嘅時候咧，又準備去進行佢哋呢個即係廢墟攝影加埋呢個靈探嘅活動啦。咁今次咧就係喺一個叫做較為偏僻啲嘅山邊咧，就一間嗰啲旅館嚟嘅。咁個旅館佢哋就係上網已經揾咗啲資料噶啦，即係睇過下啲初步資料啦。咁於是乎咧就決定咧就週末咧就去嗰度咧就進行廢墟攝影啦。嗱，由於我咧成日都講錯啲人名啊，自己都知自己事啊。咁今次又人物又多，又為咗避免又講錯的話咧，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次就叫呢4個男仔咧分別就叫做 A、B、C、D 啦。咁希望就唔好再講錯啦。咁
咁啊 A、B、C、D 四個人咧 ，A 咧就係有車嘅，咁啊通常都係由佢揸車咧，咁啊帶埋其他3個朋友咧就一齊去進行佢哋嘅活動啦。咁啊今次亦都唔例外啦，咁佢哋就即係揸車去到嗰個郊區嘅荒廢酒店嗰度啦。咁佢哋收尾其實落咗車之後咧，都要行翻一段少少嘅山路咧，先至可以去到嗰個酒店嘅。咁啊，佢哋去到嗰個旅館度睇到之後咧，咁就發覺咧，咁咧其實嗰度咧都保存得咧，就比佢哋想象之中咧就新啊，即係樣樣嘢都唔係太過破舊。咁即係當然啦，你內冇人打理灰塵嗰啲就有嘅。咁但係咧，其餘嗰啲設備嗰啲嘢咧就冇乜損毀啊。咁一切咧都係好似好新淨咁樣。咁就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咧，直情咧佢哋感覺到咧，即係當初呢間酒店之所以荒廢嘅時候咧，即係啲人咧就唔係慢慢咁樣執嘢撤離嘅，而係好似突然之間走咁。即係譬如話個front desk 嗰啲個前台嘅服務台嗰度，咁樣咧佢哋會見到嗰啲登記簿啊嗰啲嘢咧，仲係打開咗喺度噶，好似仲啱啱寫緊嘢咁樣。咁而四周圍啲房嗰啲鎖匙咧，亦都掛好晒喺度嘅。咁啊，除此之外就係其他咧，總之四周圍即係可能有啲餐廳嗰度，咁啊有啲杯碟咧都仲係有啲嘢食喺度。咁當然啦，隔咗咁耐已經腐壞咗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就好似咧突然之間咧，啲人咧係好似好急速咁離開間酒店咁樣離開嘅，就唔係話間酒店啊結業啦，咁啊即係慢慢收好晒咁樣而走嘅。咁佢哋都覺得有少少奇怪嘅，咁但係都冇所謂啦。咁啊唔計較佢哋當中究竟咩原因，即係啲人會咁樣咁急咁樣撤離啦。咁佢哋繼續就開始就拎啲相機出嚟咧，就各自咧去唔同嘅地方咧就去影相啦。而且佢哋就喺影相即係之餘咧，就順便咧就開始就揾下佢哋有冇邊個地方咧，就可以俾佢哋陣間入黑咗之後咧，就進行靈探咧，就較為理想嘅。因為咧就經過咁多次佢哋都即係交白卷之後咧，咁佢哋都好心急咧，希望揾到一次咧成功嘅經歷咧，咁就好啦。咁日頭嗰陣時咧，佢哋影嗰啲攝影方面咧就冇問題嘅。咁啊，大家都叫做有啲收穫，即係影到自己滿意嘅作品咁樣啦。咁但係跟住咧就開始佢哋咧就到傍晚嘅時候咧就開始計劃啦。咁因為咧佢哋次次咧靈探咧都見冇乜即係斬獲。咁今次咧，佢哋就諗住咧就再進取少少，咁啊直情咧就玩埋一個咧叫做招靈遊戲，或者呢個即係叫招靈嘅儀式啦。咁就其實呢個咧，我之前睇資料，最初咧真係喺日本嗰度興起嘅。咁而家其實就好多人都知㗎啦。咁就即係好多地方都有人玩。咁呢個咧遊戲咧就叫做走四角。咁就聽個名，可能如果啲即係對靈異呢方面較為熟悉嘅朋友，可能都知道咩嚟㗎啦。咁但係就為咗大家方便咧，咁啊再重新簡單解釋一次啦。咁啊走四角呢個招靈遊戲咧，就有幾個條件之下咧要嚟進行嘅。首先咧就要有一間漆黑而密封咗，即係可以閂埋門嘅房。咁啊房要有翻咁上下大嘅。每一埲牆嘅邊牆咧都要有翻咁上下距離嘅，咁你係預佢6-7米至到10米呢一個範圍左右啦。咁就要求其實都幾高啊，即係要揾到咁嘅地方。咁啊，除此之外咧，人數參加咧就要4個人。咁而頭先講漏咗就係嗰間房咧，通常咧即係就一定要呈呢個四方形嘅，即係有4隻角位啦。嗱，咁遊戲開始嘅時候咧，我睇住附圖嗰度介紹啦。咁就首先將間房咧就劃分為 1、2、3、4四隻角啦。咁而咧要玩嘅人咧，就我哋就直情代表埋落去啦。咁啊 A、B、C、D 咧4個人咧就各自咧就企喺咧一個角嘅位嗰度。咁即係可能而家跟翻呢個圖就係A 就企1號位啦，B 就企2號位，C 就企3號位，D 就企4號位咁樣啦。而跟住個儀式咧係點樣進行嘅咧？就係咧，首先就係阿 A 咧，由佢原本去1號嗰個角落咧，佢就沿住埲牆咧就走去咧2號嗰個角位。咁佢走到2號嗰個角位嘅時候，咁佢會即係會碰見阿 B 噶嘛。係頭先都講漏咗嗱。咁其實咧呢個遊戲咧係要熄晒燈咧喺漆黑一片裏邊咧就進行嘅。咁啊，繼續講翻先啦。當阿 A 咧佢喺漆黑裏邊咧，佢走到2號位嘅時候咧，就會即係掂到阿 B 噶嘛。咁佢就會拍一拍阿 B 嘅膊頭。咁啊，當阿 B 咧俾人拍咗去膊頭之後咧，咁佢就由呢個2號位咧就走去3號位。咁啊，佢去到3號位嘅時候咧，咁應該咧就會撞到阿 C 噶嘛。咁佢又拍一拍阿 C 嘅膊頭。咁如此類推啦。咁阿 C 又走去4號位啦。咁去到4號位嘅時候咧，佢又拍一拍阿 D 嘅膊頭啦。咁阿 D 咧
就會順翻個次序咧，就跑翻去咧1號位嗰度。咁呢度開始要注意啦。咁而家1號位嗰度咧，其實係冇人噶嘛，因為原本喺1號位嘅 A 咧已經係走咗去即係2號位嘅啦嘛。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咁D 咧應該係見唔到任何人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咁跟住咧D 咧就要做一個舉動，佢就係咧要咳一聲，即係咳嗰啲嗰啲咳嗰啲，即係意思咧就話俾佢聽咧，佢嗰個角落個位咧冇人啦，就得佢自己一個啦。當佢咳完一聲之後咧，咁佢咧就會再咧就走翻去2號位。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應該咧就會掂到原本嗰個A 噶嘛。咁但係 A 俾佢拍完膊頭之後咧，咁又會走翻去即係3號位啦。咁就即係去到原本B嗰個位啦。咁以此類推，咁佢哋個遊戲咧就不斷咁樣循環進行。咁如果正常嚟計咧，佢哋每一個 cycle 咧去到翻1號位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嗰度都係冇人噶嘛。咁邊個去到嗰度見到冇人咧，都要負責咧咳一聲出嚟咧，代表咧即係冇人嘅。咁如此這般啦，個遊戲咧就不斷咁樣循環，佢哋喺度室內裏面跑嚟跑去咁樣啦。咁跑一陣就咳一下，跑一陣就咳一下。咁但係咧，當佢哋咧去到某一個時間咧，咁據聞咧去到某一個時間咧，就會發現咧開始咧就冇人咳嘅喎。即係當第4號位嘅人咧跑翻去第1號位嘅時候咧，居然咧佢係會掂到個人嘅膊頭嘅。換句話嚟講咧，即係佢哋間房裏邊咧就即係多咗一個人出嚟啦。據聞咧，咁呢一個多咗出嚟嘅當然就唔係人啦，就係一個靈體嚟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基本上就係走四角成個招魂儀式嘅情況就係咁樣進行噶啦。咁而因為咧 A、B、C、D 佢哋咧影完相之後，諗住今次靈探咧就進行埋呢個走四角嘅遊戲啊。咁佢哋都帶埋晒嗰啲GoPro啊嗰啲咁啊，即係諗住錄低晒成個情況咁樣噶啦。咁今次咧，佢哋喺漆黑嘅房間裏邊咧，佢哋就已經計劃好噶啦。咁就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個手電筒嘅，咁就4個人咧就開始咁玩啦。咁佢哋咧就即係預計咧，如果佢哋玩到最深尾咧冇人再咳，即係多咗個靈體出嚟，所以就冇人咳嘅時候咧，佢哋就會開個電筒咁照住自己，即係證明嗰個就係自己啦。咁而冇開燈嗰個角落咧，咁證明咧嗰個咧就係即係個靈體啦。因為佢冇電筒啊嘛，咁開唔到燈啊嘛，大家就會攞個電筒咧，就會照過去，咁一齊睇下佢，睇下究竟會有啲咩發現咁樣啦。咁其實咧，真正嘅情況咧，佢哋都唔知道到底會係點樣嘅。咁但係呢個就係佢哋即係要進行嘅計劃啦。結果咧就到入咗夜啦。山區其實就好快入夜嘅，咁你夜晚佢6、7點已經入夜噶啦。咁佢哋就喺酒店裏邊咧，其中一間較為大又呈呢個4方形嘅房裏邊咧就進行。咁佢哋首先就即係清空咗裏邊啲雜物先啦。咁就等你方便佢哋可以走嗰時，即係漆黑裏邊走就唔會跌親啦。咁跟住咧，佢哋做好晒一切準備之後咧，開始進行呢個儀式啦。起初就係好正常咁樣做啦，即係每次即係佢哋兜咗一個圈之後，就有人咳一聲。咳完之後咧，再繼續第2個圈，繼續去進行啦。咁之後咧，深尾咧，佢哋即係玩咗一輪之後咧，就發覺咧，真係開始咧有人冇咳喎。咁但係而大家咧就各自咧都係拍到對方嘅膊頭，而對方咧就再去走喎。但係咳聲咧就冇咗。咁換句話嚟講咧，即係好似多咗個人咁樣啦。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阿 A 咧都謹慎啲嘅，佢已經大聲即刻嗌啦。佢話：你哋係咪有人玩嘢特登唔咳啊？係啊，出聲啊！咁之後咧，其餘B、C、D 咧都同佢講啦。佢話：我哋真唔係啊，我哋真係掂到人啊，所以先至冇咳一聲出嚟啊！咁呢個時候咧，阿 A 就話啦：咁佢話好，咁而家我哋大家停低啦，喺個角落而家停低，我哋大家開電筒就照自己，即係驗明正身啦，證明自己邊個係即係佢哋啦。咁於是乎咧，開電筒啦，阿 A 就開先啦，照自己，係阿 A 嚟啦。咁之後阿 B 又開電筒照住自己咧，就係阿 B。到阿 C 嘅時候咧，有少少特別啦。咁佢開電筒照住嘅時候咧，佢除咗照住咗佢自己之外咧，佢仲見到佢隔離咧就企咗阿 D 喺度。咁阿 D 咧就企咗喺阿 C 後邊少少嘅位置。佢就冇開電筒嘅，即係等阿 C 個電筒即係着咗照到阿 C 之外咧，就順便照光埋佢啦。咁而家換句話嚟講咧，即係其中黑暗嗰個角落咧，就應該就係多出嚟，或者佢哋招翻嚟嗰個靈體嗰個地方啦。咁而且咧，嗰個角落咧，就喺同一時間咧，亦都真係發出一啲咧怪聲，即係咔咔咔咔，好似整嘢啲咁嘅聲音。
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哋大家都即係好緊張啦，即係覺得應該嗰個角落就係個靈體嗰度啦。咁就話 A 啊，即係打眼色啦。咁啊，叫大家一齊攞個電筒咧照過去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哋其實就即係初咧，佢哋就話探靈啦。咁但係咧，去到呢一個地步嘅時候咧，就竟然大家都開始有啲驚起上嚟。咁啊，都好猶豫咧，都唔知照唔照過去好，因為都唔知照過去之後咧會望到啲乜嘢。咁但係咧，佢哋又錄影緊噶嘛。咁你要出名的話，咁你就真係要做嗰啲出位嘅嘢，咁你一定要硬住頭皮都要做噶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就大家就你推我推咁樣，即係叫佢照過去啦，照過去啦。咁大家咁樣叫啦，但係都仲未有人喐手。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原本發出啲怪聲嗰個角落咧，突然之間咧，咔一聲，咁啊發咗光起嚟。咁我哋一發光，佢哋就即刻將啲注意力望過去啦。咁咧竟然咧就發覺咧嗰個咧係阿 D 嚟嘅，即係個 D 用個電筒咧照住自己。佢仲一開個電筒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個電筒都疏疏地嘅，搞咗咁耐咧，而家先至着。咁呢個時候咧，佢哋開始就奇怪啦。咁原本佢哋已經係見到就即係 A、B、C、D 四個人，大家見到噶嘛。咁點解而家咧阿 D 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會多出一個阿 D 出嚟咧？嗱，咁但係咧，其實如果照正常嚟計咧，阿 D 即係最尾開電筒嗰個咧，佢個企嗰個位，佢之所以喺嗰度咧，佢係正常嘅，即係因為每人佔據一個角落啊嘛。咁咧換句話嚟講咧，之後大家就開始諗啦。咁頭先企喺阿 C 後邊嗰個 D 咧，咁佢究竟係咩人啊？咁之後大家咧就一齊咧就即係開住電筒就望過去阿 C 嗰度啦。而呢個時候咧，阿 C 自己咧都覺得即係已經有啲陰行，好驚咁樣。之後咧，佢哋大家咧，其他人阿 C 又見唔到啦，咁其他人見到咧，就係咧喺阿 C 身後邊嗰個阿 D 咧，就開始喺度咧，慢慢喺度咧，喺度咔咔咔咔咁樣喺度大笑。咁啊，佢哋大家見到咁嘅情況之後咧，都即刻知道中咗招啊！即係其實咧喺阿 C 後邊嗰個阿 D 咧係假嘅，即係個靈體扮嘅。咁變咗佢哋大家咧就驚起上嚟啦。咁結果一齊咧就即刻咧就乜都唔理啦。咁啊即刻開門咧就一齊離開咗間房。咁就沿途咧就即係摸住黑咁樣咧，就跌跌撞撞咁樣衝出咗嗰個旅館啦。咁啊大家翻到佢嘅車上面咧，咁啊走咗。咁啊，亦都唔夠膽睇佢哋，即係佢哋招魂招出嚟嗰個扮咗阿 D 嗰個靈體有冇追嚟啦？咁佢哋都唔理咁多，就開車咧，咁就走咗。咁啊，結果咧幸好咧，咁佢哋都冇事嘅。咁佢哋就安全揸車咧，就翻到去市區嗰度。咁但係咧，經過自此呢一次之後咧，佢哋咧就廢墟攝影咧就繼續有再做，但係咧每一次咧都會喺日落之前咧就離開啦。咁佢哋亦都唔夠膽咧去再做呢啲咁嘅探靈啊，呢啲咁嘅事啦。咁啊，而故事亦都去到呢度啦。咁啊，順便告誡各位啦。嗱，咁講咗呢個招靈儀式出嚟咧，咁啊純粹因為係個故事需要啊。咁啊，大家聽完就算當聽古仔咁樣。咁啊，千祈唔好知道咗嗰個情況之後咧，咁啊有樣學樣啊走去做。咁啊，即係千祈唔好咁做啊。因為呢啲事咧，真係其實就真係非常之危險嘅。因為咧，你永遠唔會知道咧，當你一開始咗呢個遊戲之後咧，到最終咧係會發生啲咩事嘅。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到呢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次再傾過，拜拜。